嚟揾嚟有聯華資產管理首席投資官兼管理合夥人洪灝喺度嘅，洪灝你好，早晨。早晨。好嗱，呢一節你係同我哋總結下25年咧，加埋展望下26年整咧成個投資氣氛啦。嗱，如果睇翻港股去睇，雖然近期就比較波動啲啦，早排更加係有過唔少嘅調整，但係年底之前啦，最尾呢幾個交易日啦，至少今朝我哋見到係可以再發力嘅，曾經一度係上過去26,000嘅位置啦，咁但係而家暫時係升幅又稍為收拾翻少少嘅。至少而家呢一刻去睇嘅話啦，升緊都有130幾點，科指係升1%嘅。咁我哋港股去睇咧，今年年至今都繼續暫時都係主要嘅，即係升幅前列嘅位置嘅環球主要市場嚟嘅。你睇我哋恒指咧，年至今去到即係啱啱今朝9點之前，即係唔計今個交易日咧，都升咗成2成8咁多。譬如日經升2成6啦，跟住其他譬如好似呢一個嘅納指等等，都升到有成2成以上嘅。港股就係投資者嘅大贏家啦。嗱，洪灝先問翻你啦。今年整體嘅表現去睇，有冇遠超或者叫係超出你哋嘅預期咧？我覺得今年係符合預期啦。咁其實喺舊年呢個時候，我哋展望2025年嘅時候咧，咁我哋認為其實中國應該係今年最大嘅客碼，因為當時啦，所有人都喺度低配中國，同埋咧所有人都覺得中國係 uninvestable，即係唔可以投資嘅一個市場啦。咁仲有其他種種嘅原因啦。咁但係今年的確我哋見到，不論係上海即係內地嘅 A 股或者係我哋港股咧，都係領跑全球嘅呢個漲幅㗎嚇。咁所以我覺得今年符合我哋嘅預期，咁我相信係超出咗市場共識嘅預期嘅。嗱，你睇港股又好，內地股市都好，符合你哋預期或者有少少超出預期啦。上證而家暫時去到差唔多講係3970幾點啦，即係開始慢慢又可以逐步再上4000點呢啲位置。但係觀乎咁多個主要嘅市場咧，有冇話特別一兩個股市係相對嚟講係比你哋原本預期為低，或者有啲咩因素係干擾咗原本嘅預期？我覺得如果係話大嘅 surprises， 其實反而係美股嚇。咁所以我哋覺得即係美股係今年嘅上半年咧，由於呢個特朗普呢個關稅嘅呢個政策咧，咁其實佢係出現咗歷史性嘅下跌㗎嚇。咁但係佢嘅收復嘅速度係遠遠快於我哋嘅預期嘅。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哋喺做交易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譬如話我哋交易美股啦，咁其實我哋後來係見到美聯儲同埋呢個美國包括特朗普嘅白宮咧，都喺度呵護佢個呢個美股嘅走勢嘅。咁同埋咧，就算係美股出現咗呢個歷史性嘅暴跌咧，咁但係佢由於政策上邊係呵護呢個市場，譬如話呢個貨幣政策不斷寬鬆，同埋不斷咁樣去暗示貨幣會繼續寬鬆啦。咁同埋咧係下一任嘅美聯儲主席咧，可能喺1月份應該有初步有眉目噶啦。咁如無意外嘅話，亦都係呢個特朗普嘅人啦。咁所以如無意外嘅話咧，咁呢個新嘅人上台咧，佢個政策會繼續寬鬆，甚至會比而家嘅呢一個鮑威爾更加寬鬆嘅。好啊，嗱，股市我哋陣間展望下年嘅，我係稍後再講多少少啦。但係如果你話睇到佢最尾年尾呢個零兩個禮拜咧，即係其中一個資產類別令到大家比較有啲驚喜嘅就係講緊啲貴金屬啦，特別係我哋放假呢幾日咧見到金又好啦、銀啊等等又全部都係去到一啲比較相對偏高嘅水平嘅。個金啊曾經去到4550啦，個銀價至少去到80美元以上呢啲位置附近㗎啦。最後呢幾日就再出現咗一個超強嘅升勢，甚至我哋見到個升勢咧，好似個銀價為咧係比個金係更加之犀利嘅。之前我哋見到黃金啊升得差唔多嘅時候咧，亦都市場普遍預期都講緊去到4500呢啲位置時候，嗱，洪灝你曾經都係即係清咗成個黃金創嘅，去到呢個瘋狂嘅升勢，其實我哋投資者應該點樣部署，或者嚟緊你又會點樣部署咧？嗱，首先我哋嗌做獲利了結啦嚇，咁因為我哋買得比較早啦，咁所以已經升咗好多倍啦，咁所以去到4500左右嘅時候咧，咁我哋覺得對於今年呢個升幅，基本上透支咗我哋所有預期。咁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基金管理者咧，我哋係有責任去獲利了結下管理呢個風險嘅。咁但係整體嚟睇咧，即係無論係黃金啊呢啲貴金屬啦，咁其實佢嘅整體嘅升勢係未有升完㗎。咁呢個主要都係一個呢個美元嘅呢一個 debasement trade 嚇，即係呢個美元嘅信用嘅缺失嘅咁樣一個交易啦。咁呢個主題我哋啱講就話，就算係下一任嘅美聯儲主席上任咧，咁其實大概率佢都冇可能去收緊嘅，佢反而會更加寬鬆嘅嚇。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各位想象下，咁美元嘅匯率會進一步走弱啦，咁美債可能都冇人買，出現某種程度嘅危機啦。咁呢個時候咧，唯有係貴金屬啊、金銀呢啲嘢咧係比較好。咁但係咧，因為最近呢2個星期升到瘋狂晒，我哋而家見到譬如話白銀而家見到嘅呢一個盤面咧，
係喺80年嘅時候，我哋有一次歷史性嘅呢個史詩級嘅呢個short squeeze 啊，即係個逼空行情啦。咁當時係逼到去白銀去50美元一盎司嚇。咁但係就算係喺嗰一次嘅逼空咧，白銀都冇出現連續8個月上升嘅咁樣嘅勢態。咁同埋我哋睇到今個月呢個白銀嘅呢一個大陽線咧，係遠遠超出咗80年代頂部嗰個大陽線嘅，即係佢個 size 啊。咁所以咧，我覺得而家我覺得見好就收啦。咁畢竟我哋今年仲有幾多個？仲有兩個交易日到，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今年大家都賺到盤滿缽滿。白銀從20幾升到而家去到80嚇，咁所以我覺得大家應該都係賺得好多噶咯。咁其實可以獲利了結過年㗎啦。但係過完年之後，咁我哋係出年係啦，我哋出年再會重新 revisit 呢個美元 debasement 嘅呢個 trade。但係個金如果咁睇嘅話，係咪真係我如果頭先同你講嘅種種因素去睇嘅話，個金價係咪真係有機會可以再見高啲咧？長遠嚟講肯定係㗎啦嚇。咁但係主要係短期入邊上升嘅趨勢過於急啦嚇。咁所以咧，所有技術指標全部都超賣晒。但係就至少我哋會見到好多因素繼續就有一個正面嘅推動個貴金屬價格嘅。至少而家金可以繼續企住喺4500呢啲位置附近啦，個銀就喺77美元呢啲附近位置。但係如果你展望下年咧，嗱，除咗話大家睇住個美聯儲嘅即係聯儲局嘅主席嘅人選之外啦，另一個大家關注住就係話究竟嚟緊個內地嘅政策。年底呢段時間就好似係一個靜默期咁樣，冇乜聲氣咧。但係其實主要嘅幾個金融嘅部門咧，其實都有陸續召開啲工作會議。尋日就有財政部嘅提到下年咧繼續要實施更加積極嘅財政政策。如果話講到呢啲更加積極嘅財政政策，係咪即係意味住可能會擴大啲財政嘅支出啦？或者我哋見到譬如財政部長林放都講到啦，嚟緊要確保必要嘅支出嘅力度去大力提振消費等等嘅。從呢個層面去睇，我哋係咪真係會見到啲財政政策更加積極啦，更加積極可以有啲乜嘢嘅政策可以出到嚟咧？係咁嗱，我覺得咧喺呢個財政部工作會議上面咧，咁我哋都講咗，就話要更加積極啦嚇。咁更加積極嘅話咧，咁如果你睇最後一個季度，尤其係最近呢2個月咧，廣義嘅財政赤字GDP 嘅佔比咧，其實係縮細冇擴大。呢個係好令人 surprise 㗎，即係好驚訝嚇。咁同時我哋見到嚇喺呢個所謂嘅財政相對邊際收縮嘅情況下咧，我哋見到工業利潤啊，同埋其他呢個宏觀經濟指標咧，都係喺度軟化緊嚇，咁冇持續7、8、9月份咁樣嘅升勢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政策係需要發力啦。咁無論係提高消費又好啦，或者係做基建又好，或者係其他方面都好啦。咁其實我哋今年見到財政嘅赤字，廣義財政赤字大概係9% 左右。咁其實相對於所謂嘅咩 discipline 啊、安全咁嘅財政嘅呢一個赤字嘅 target 咧，一般大家都話係3%。咁其實呢個3%係冇乜根據嚇，尤其係對照我哋而家面臨嘅宏觀經濟嘅挑戰啦。咁其實我哋覺得呢一個財政就應該 double 嚇，應該去到20%，rather than 僅維持喺呢個10% 咁樣嘅水平嘅。但係如果咁睇嘅話，係咪即係我哋見到會嚟緊會更加多嘅？譬如好似仲有講到話優化政府嘅債券工具組合等等啦。整體去頭先講，無論話啲加大嘅更加積極嘅財政政策啦，對翻成個下年嘅投資市場會有啲咩啟示咧？係咪即係代表住我哋嚟緊好快會即刻1月一翻嚟，我哋就會見到呢啲嘅即係措施會出嚟咧？其實財政政策無所謂幾時先可以出啦。譬如話我哋舊年9月24號啦，咁我哋開完會之後，即刻我哋見到呢個財政嘅支出就開始擴大㗎啦。咁一直到今年嘅9、10月份啦。咁所以咧，我覺得財政政策嘅支出係無所謂，即係唔使等開會嘅嚇。如果你真係使錢嘅話，係應該早啲使，唔應該遲啲使，唔應該係等到我哋真正見到呢個事情惡化之後，我哋先去使呢筆錢，而係話我哋去未雨綢繆下，去用呢啲財政嘅支出咧，去 cushion 下呢個宏觀經濟嘅呢一個下行嘅趨勢嘅。咁所以咧，我哋應該大概率會見到喺出年，我哋會見到密集嘅政策出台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已經聽到呢啲風聲啦嚇。咁出年係15嘅第一年嚇，即係5年規劃第一年啦。咁一般嚟講咧，第一年你都會去到盡去出政策，因為你出完政策之後嚇，你一個5年計劃，第一年出晒政策，後邊有4年喺度可以做嘢噶嘛嚇。咁所以你
俾自己留有呢個餘地嘅工作嘅餘地嘅話咧，咁其實就會保證呢個5年計劃嘅實施嘅圓滿成功。嗱，如果我哋嚟緊即係我哋有啲密集嘅政策啦，對翻整體嘅市況率好啦，對翻人民幣個情況係點樣咧？下一節翻嚟同洪灝咧一齊再傾下。